雖然我已經帶大家看了很多次了已經，我都是會不厭其煩繼續去講，因為這個真的很好的產品。洗衣機是交流標準，送給你這個洗衣機。這些爐頭啊那些送的家電都有給你的，這些電磁爐那些交流標準，還有這個七油煙機，那些櫃全部都交流標準，雪櫃都交流標準。到時候呢冷氣買這個細小單位冷氣送的，那也都會有傢俬，不過不是配這種傢俬，那個傢俬看回傢俬列表啊。那如果你買來自住的話呢，你真的隨時過來呢拿幾件衫，執件衫，買啲日用品過嚟搞掂又住得啦。Hello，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Daniel。Hi， 大家好，我是新和盛境現場銷售王瑞娟。今天呢，非常感謝威嘉地產以及我們的同事 Daniel， 然後呢，特意頒獎過來給他。謝謝發展商，謝謝各多謝各位觀眾咧，咁支持我嘅工作啊。咁咧喺過去這段時間，很多香港客户過來購買我們這個項目，對吧？是的、嗯，我們項目也收到很多香港客户這邊的青睞。嗯，是的。咁咧，因為咧我呢度咧確實咧都買咗幾多下嘅。咁啊，多謝各位觀眾支持啦，也是你們的產品真的確實很不錯。因为呢真的很满足到香港客户的需求，而且价格又非常实惠，招标又非常高，所以呢我今日过来呢除了拿这个奖之外呢，咁就会再跟大家讲下呢今天会有什么那些折扣优惠啊，或者是有什么货源还可以选啊，我今日呢就会呢 update 下大家嘅。咁啊多谢，再一次多谢呢各位观众嘅支持啦，也感谢发展商对我工作的支持啊，没有你们这么配合的话我也做不了这么多成交。对，咁啊咁所以呢就好多谢大家啦。咁今日呢阿娟呢有啲忙，咁样呢之后呢我会再讲多次个项目系点样啦，同埋睇多次个样板房，同埋讲下呢仲有啲咩嘢特价单位，啲咩货源可以揀嘅。好，我们先去忙吧，阿娟。好，拜拜。然后呢我哋而家呢开始呢去再重温一下个项目啊。好，同大家重温下呢个项目啊，咁热销嘅项目呢真係呢值得再讲完再讲，讲完再讲，再继续推荐嘅。咁而家我哋呢红色不指住嘅地方呢就係星河盛景星娱啦。你会见到呢好大个圈圈嘛，其实就属于个龙岗中心城的片区嚟嘅。佢距离呢个永湖站呢就步行路程一分钟嘅啫，非常之近。如果之前有留意开呢个项目嘅观众呢，其实呢见到我呢喺周边呢行匀晒㗎啦，已经系。咁我哋都会喺评论区呢放返呢之前我行呢个周边地区啊，实测一啲去地铁站几耐啊，去望下个商场系点样嗰啲呢，佢哋视频我放喺评论区大家可以 keep 返去嘅。好，继续讲返区位。呢、这个项目就距离地铁站一分钟嘅步行路程啦。咁呢搭两个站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大运站啦，嗰度有星河嘅 Coco Park 啦。龙岗嘅星河 Coco Park 嚟嘅，咁同埋呢个三宝店啊、吃喝玩乐啊嗰啲咧，都喺晒呢个大运站噶啦。而且呢个大运站咧，系暂时有三条线嘅交汇点嚟嘅，分别系地铁三号线啦、地铁十四号线啦、地铁十六号线啦，同埋一个在建中嘅地铁十六号线咧，四站交汇点。总之而家开通咗有三条地铁线噶啦，咁所以咧，佢翻去呢个福田口岸嘅话咧，搭十四号线地铁咧。去到福田口岸大概是50分钟，佢返罗湖口岸嘅话呢就搭三号线去到老街站呢，再转返一号线去到罗湖呢，亦都係大概50分钟左右嘅呢个车程嘅啫。咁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可以呢好快速咁呢嚟搭地铁嚟到呢度啦，咁唔使点转其实都几好嘅。好啦，讲完个交通之后呢再講講啦，除咗去大運站咧，有呢個星河 Coco Park 有三號啦，兩個站地鐵啦。其實喺佢嘅一公里範圍內咧，有幾個商場嘅。咁分別咧係喺佢對面啦，即係呢個永湖站嘅另一個對面咧，有一個卓雲商有 3.6 萬方嘅商場，喺一個名居山河里嗰個樓盤咧，亦都有自帶大概個2萬方嘅商場。咁同埋星河盛景星娛呢一個項目咧，佢下面自帶一個 Coco City 嘅，大概亦都係有4萬零方嘅一個商場嚟嘅。咁所以其實咧，你話買嘢啊、生活啦、啊、購物啦、啊、睇戲啊、行街啊，其實就喺自己屋苑範圍內嘅500米，你嘅看滿足曬嘅，地鐵交通啊，乜嘢都有齊曬嘅。咁另外咧喺呢個星河城嘅星月旁邊咧，其實係有個城中村嘅，裏面亦都有好多居民啊、民生用品店咁樣啊。我之前咧都有拍過嘅，大家可以睇一睇翻咧 ，click 翻入評論區裏面咧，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咁樣啦。好啦，咁其實呢成個區位咧係非常之點講咧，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就佢亦都賣得唔～所以點解會賣得咁快就咁解啦，咁啊2萬零蚊一方嘅一個均價咁樣啦。咁另外點解呢度會特別好租呢？旁邊呢度咧有個 AI 小鎮嘅，其實主要咧係做翻啲互聯網企業，做翻啲人工智能嗰方面嘅產業啦。咁另外呢個項目咧
去翻香港中文大學嘅呢個咧深圳校區咧，其實亦都係大概三公里嘅範圍到嘅啫。搭巴士過去咧，大概係十五分鐘左右嘅巴士就可以去到噶啦。咁你知而家咧嗰啲零零後啊、一零後嗰啲咧，其實佢哋唔係咁中意咧同人哋一齊住啊。咁啊，同埋而家生活條件好咗之後咧，其實好多啲大學生嚟都出嚟租屋住嘅。咁啊，所以點解中文大學嗰度咧有啲學生咧知道呢度有個星河聖經嘅公寓呢，咁有啲香港嘅觀眾呢或者香港家長就過嚟買俾佢哋嘅仔女喺度讀書喺度住嘅。因為最近我都同一啲呢業主去交流返啦。咁啊，所以呢就知道呢原來係買俾小朋友過嚟讀書但係有地方落腳咁樣嘅。咁啊，所以就其實幾好嘅。但係有啲學生呢過嚟租呢亦都好租嘅呢度。所以呢其實邊解啲人我成日同啲客講話呢，你買到唔使休租嘅，喺深圳係呢冇租唔出嘅樓，只有租唔出嘅價嘅啫。你按返正常行程去租呢，保證你三日都租到出去咁樣。因為我自己住呢區嘅，所以呢我都住龍崗區嘅，所以我講出嚟嗰啲呢都係我自己親身經驗嚟嘅。好啦，睇一睇返呢個呢沙盤啦。咁呢度呢星河聖景星宇呢度呢，其實主要就係呢一個二單元嘅商務公寓嚟嘅。係啦，咁下面呢度會有一個空中花園啦。咁到時候呢居住公寓的那些居民呢就可以在这里行这个空中花园了。下面呢就是一个起好了的四万方 Coco City 的商业。这个商场里面的铺是全部都不卖的，由星河集团自己去运营的。而这里有一个天桥是连接住这个商场，已经在建的了，已经是。我上次那条片已经拍了周边有拍到这条桥的，可以直接通到这个永湖站那里。係啦，咁啊，所以成個係非常之方便啦。咁喺呢一條路咧行過去咧，即係呢個轉彎位呢度，廣場轉彎位呢度行過去咧，就有個城中村嘅。咁城中村裏面咧好多民生鋪頭啊、早餐鋪啊、生活超市啊、街市啊，或者係啲平啲嘅日餐飲店咧，都喺呢度可以有嘅。咁啊，總之你想去啲高檔啲消費咧，就行商場。咁啊，去翻啲平民化消費咧，入城中村。你要翻羅湖、翻福田或者去其他地方嘅話，去高鐵站嘅話咧，出嚟永湖站咁啊，地鐵上蓋嘅物業過嚟咧，一分鐘行過嚟一分鐘嘅啫，就去翻唔同嘅各區啦。咁另外後面呢度咧，其實佢有間學校嘅。咁學校後面呢個位置咧，係全部都係山嚟嘅。所以如果你買呢一邊咧，呢一邊呢個方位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咧望到個山景嘅。所以其實呢一邊嘅朝向咧，佢都係比較多人買咁樣啦。好啦，最後再介紹一下咧星河呢個品牌啊。除咗我哋成日咩去 Coco Park 啊嗰啲地方之外咧，我要講講點解我咁中意呢個樓盤，因為佢真係對我啲客好均真，對我都好均真嘅。咁啊，佢幾多年都好，佢幾多億規模都好，咁啊呢啲係佢嘅成就。但對於我哋同埋消費者嚟講，最緊要佢係一個六檔企業。六檔企業係咩意思啊？即係咧，佢喺債務嗰方面咧係冇問題嘅，即係咧所有嘅銀行都會為佢開綠燈，就係咁嘅意思啦。因為咧佢嘅槓桿佢負債率唔高嘅，所以點解呢佢係咁耐以嚟啊，呢個發展商冇任何負面消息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有好強勁嘅現金流，佢有好多寫字樓收緊租啊，佢有好多商場咧去收緊租。你知啱啱我講嘅商場，佢全部都唔賣噶，全部都係自己自持運營收租嘅。佢嘅現金流好強勁嘅，咁所以咧佢就係綠檔企業就咁解啦。政府係會為佢開綠燈，你要借錢冇問題，政府係可以隨時去借俾你咁樣嘅。咁啊，所以我買得好安心啊，呢個樓盤。咁另外咧，佢嘅加樓素質確實係好啦。咁啊，成個星河集團咧冇乜負面消息嘅，係啊，基本上可以話為零添啊。同埋咧，因為我哋睇嗰啲加樓標準咧，確實喺公寓產品裏面，喺呢個七十零萬嘅公寓裏面，哇，可以有咁嘅加樓標準咧，我真係覺得 amazing 啊，真係。好啦，而家我哋唔講廢話，去睇睇個樣板房先。好啦，入嚟咧，再睇一個大堂啦。雖然我已經帶大家睇咗好多次啦，已經。我都是会不厌其烦继续去讲，因为这个真的是很好的产品。入来啦，到时候呢有个六米高的大堂，跟星级酒店的加楼标准是一模一样的。用了这个白色大理石做背景，衬托这个呢黑色的前台，其实真的我觉得这 taste 是挺好的，设计师是。也有一些灯带啦，用一些玫瑰金色的这个做一些包边，看起来挺高档。總共有八部電梯嘅，所以不需要擔心咧話等電梯很耐咁樣啦。係日立的快速電梯嚟嘅。而家我哋上去的樣板房去看看20樓的樣板房。咁而家咧佢嘅送呢一個家電咧都仲係有維持嘅呢個活動。
咁啊70多万左右啦，就可以买个咧开放式单位啦。佢顶咧系37楼，到时你嘅公共空间咧都系咁样铺喺瓷砖面嘅。好啦，嗱，跟住咧，之前咧我去成日去个样板房喺嗰个角落嘅，而家今次睇呢一边16号单位呢个系。到时这些呢不是加楼标准来的，它只不过做一个创意样板间。对面呢就是我们香港新世界集团那里拿了块地起住宅和起商业的。那里就是明居山河里那个商场。明居山河里的那个商场那里有20000方，不过那些是给人家自己小区用的，那些就是我们不需要走到那么远。对面呢也都有个希尔顿的副线品牌酒店，叫做希尔顿宽频酒店咁样嘅。如果有朋友过嚟啊，咁啊一起玩完啊，咁想同佢喺嗰度，即系叫佢喺度过晚夜咧，嗰边亦都有酒店咧，可以叫佢入住咁样嘅。咁啊，对面其实都系个商场嚟嘅。咁喺我哋正正楼下就系 Coco City 啦，系啦，咁啊下边就系永湖站啦。因为呢个双层隔音玻璃好厚，所以咧佢就非常之安静。嗱，唔擺傢俬嘅狀態其實都幾闊落嘅。嗱，咁喺呢邊咧就望山景啦，係咪好舒服啊？我好多客都買咗呢一個朝向噶，雖然朝西邊，但係咧佢又唔係完全正西嘅，咁所以咧我覺得都 OK 嘅。但佢望個山景幾舒服。而家係下午大概咧5:30左右咧，而家我睇睇先啊，5:13，12号噶嘛。好啦，而家我哋睇翻啲有放家私嘅样板房啊。好啦，嗱，入到嚟啊，到时候咧呢个鞋柜系加楼标准嚟嘅，鞋柜加楼标准，洗衣机系加楼标准，送俾你呢个洗衣机。跟住咧呢啲炉头啊嗰啲咧，送嗰啲家电都有得俾你嘅，啲电磁炉嗰啲加楼标准，仲有呢个抽油烟机，啲柜全部都加楼标准，雪柜都加楼标准。系啦，咁跟住入到嚟，我哋再睇睇镜柜系加楼标准。这个星盘是加楼标准，马桶是加楼标准，还预留了那个电掣位给你可以改智能马桶盖。这个电热水炉又是加楼标准，卫浴即是那些花洒喷头那些都是加楼标准，这道门都是加楼标准，好漂亮，这个加楼标准真的好。到时候呢冷气买这个细小单位冷气送的，咁啊，亦都會有傢俬，不過唔係配呢種傢俬啊。個傢俬睇翻啲傢俬列表啊，咩茶几啊、床啊嗰啲，全部有齊曬噶啦。真係個租客過嚟買，唔係即係拎包入住。咁如果你買嚟自住嘅話咧，你真係隨時過嚟咧，攞幾件衫、執件衫、買啲日用品過嚟搞掂又住得啦。其實成個空間係幾好噶。點解我會建議啲客咧買西邊呢邊咧？因為佢有窗台啦，見唔見到呢度上面咧有個位啊？其實係冷氣機位嚟嘅。所以下呢个地方，我红色笔指住嘅呢度咧，呢个位置其实都是窗台位嚟嘅，呢一个位置，呢一个位置都窗台位送嘅，其实就地方会见使啲咯。咁呢个开放式单位确实70万左右，73-74万咁样啦。咁有啲楼层咧就打紧特价嘅。好啦，嗱，睇下呢个咧37方呢边咧就系冇窗台嘅呢个，呢个就朝东，东南好偏东嘅呢个。呢、这个就冇窗台啦。咁呢边咧就系望翻个城市景观，其实睇下你中意咩朝向咯。其实你买高啲嘅话咧，亦都系望翻远处嘅山景嘅，因为而家毕竟我先系20楼，佢顶楼系37楼嚟嘅，37楼就望到好远噶啦，远处嘅都系山景。总之呢边咧你就放心。嗱，而家地铁行紧入嚟。是一啲聲都冇嘅，點解呢？因為呢條地鐵3號線咧係啲舊線嚟嘅，比較耐嘅一條地鐵線啦。佢嘅最高時速咧先得個60，特別佢入閘嗰陣時咧，入去啲站點咧，佢係需要減速減到好慢嚟停車嘅，所以其實係唔嘈，一啲都唔嘈嘅呢個係。不過呢個朝向就係貴少少，會比隔離嗰户咧就貴1-2萬到。嗱，而家等埋呢部地鐵走，俾大家 feel 下有冇聲啊！因为佢呢啲睇双层隔音玻璃厚到咧，基本上听唔到有杂音嘅。呢条就属于龙岗大道嘅主干道啦，所以其实好多巴士线咧会经过嘅。嗱，咁喺地铁站旁边呢度咧，其实呢度就是个巴士站喺呢个位置，俾啲树遮住咗，
因為地鐵一定係會接駁巴士，等啲人咧搭完地鐵翻嚟咧就可以轉巴士翻自己屋企咁樣啦。咁買得喺呢度咧就開心啦，唔需要等巴士，唔需要咩嘢，直接行條天橋落嚟，轉個彎就翻到自己屋企啦。哇，講下啲膠錶添啦，上面呢啲咧天花都係咁做好俾你。嗱，呢個即其實同啱啱即咧大同小異嘅啫，只不過係冇咗個窗台，呢個就冇送窗台俾你嘅。朝向就朝東南，好偏東嘅。嗱，擺曬啦，呢張係咧 queen size 牀嚟嘅，真係擺大床你都唔會覺得逼逼結結咁樣嘅。嗱，有個滄海遺珠單位啊，嗱，而家我哋嘅樣板房咧就係呢個01啦，最單邊呢一個嚟嘅，31樓。就之前咧有人按揭唔過咧，最後咧就冇要到。如果你買兩房咧，佢就會有埋呢個天然氣爐俾你啦，因為咧佢有窗可以做到明火。佢呢個熱水器咧都係送俾你嘅，兩房都係送埋呢個熱水器啦。咁佢都係可以用呢個天然氣嘅。嗱，你所見即所得嚟噶啦。呢個兩房咧，佢就冇送家私，但係佢有送呢啲家電嘅。佢交嘅標準都係用翻嚟芝麻密碼鎖啦 ，Panasonic 嘅。預留翻一個大嘅鞋櫃位，入嚟第一入嚟就係廁所呢邊。呢個就大概150,000左右，或者1,450,000都有噶啦，一啲就。佢通常禮拜六日咧都會有少少特別折扣嘅，因為而家都係屬於個清尾貨階段啦，都已經係。因為第一間房啊，放一張咧細雙人牀或者放張大單人牀都得嘅。客廳嗱，睇下我未行到過去就望住個山景啦，真係幾靚。膠樓嘅質素又高，用啲大磚，白色又好襯。其實白色咧好難勾嘅，就算你用個10年8年，呢個裝修都唔會勾，易襯啊嘛啲嘢。嗱，膠樓標準咧天花做好曬，到時燈咧就膠呢個吸頂燈咁樣嘅，到時可以自己換咗佢，兩邊都係呢種燈。哇，好靚啊！呢個景真係～欄杆到時候可以自己拆走佢啊！入到嚟呢間房啦，窗台送嘅，所以邊間我好多客都係揀呢個户型咧，因為贈送嘅面積多，同埋個景真係靚。哇！睇個夕陽，夕陽無限好，特別啱落完雨個景真係好好。好啦，嗱，咁就咁多。我精選咗咧兩套咧單位咧係嗰個開放式嘅，咁咧就係1612同埋1715嘅。咁我先講講1612啊，就係嗰只咧冇窗台嗰只單位嚟嘅，因為咧有窗台嗰只咧就真係本身都平少少，咁又冇打啲咩好大嘅折扣。咁而家咧呢個冇窗台呢只咧就打啲大啲嘅折扣嘅。咁個面積37方，咁咧如果係呢個一次性付款嘅話咧，佢最低可以做到大概咧74萬幾咁樣嘅。係啦，因為咧佢寫出嚟嘅價單係76萬幾，但係咧我呢度仲有啲折扣可以幫大家去爭取翻嘅，你預翻咧74萬左右咁樣啦。好啦，咁啊1715咧，咁啊佢係貴少少啦。1715嗰只咧，我睇睇啊，咁啊佢都係冇呢個窗台嗰只啦。咁佢咧因為個樓層咧高咗層咧，就唔知點解佢係會咩㗎啦，佢就貴多咗2-3萬咁樣。如果佢折後嘅總價咧，大概可以去到要75萬幾、76萬咁樣嘅。係啦，咁啊當然。我都仲會再同你咧去講講個價錢咧，睇下有冇啲咩優惠嘅。呢啲開放式單位會送全屋嘅電器，咁包括係雪櫃啦、呢個洗衣機啦，咁啊同埋呢個冷氣啊，咁啊天嗰個電熱水爐啊、傢俬啊嗰啲咧，都會有個清單咧列出嚟送俾你哋嘅。抵玩嘅呢個係你純粹買嚟出租嘅話咧，係真係好。好簡單啊！成件事好簡單，交樓幫你交家私就 OK 啦，跟住入到去咧裝好埋俾你，拎包入住咁樣，咁你租出去就好方便啦。其實主要都係賣俾一啲咧呢個開放式單位，賣俾一啲真係租俾人哋嗰啲嘅，係啦。咁另外咧，再講講兩房單位有兩個精選嘅3101，千祈唔可以錯過3101，唔可以錯過，因為有一個咧真係按揭過唔到，咁所以咧最後要褪翻個單位出嚟嘅3101個單位就啱啱我哋樣板房 exactly 嗰個啊，喺佢樓上添嘅，樓層都靚啊嚇，咁就原價係165萬嘅，而家折後價係大概144萬左右。仲可以再平少少嘅，到時候因為啲禮拜六日咧，佢今期會搞啲清貨活動啊，應該都仲可以再平多1-2萬係冇問題嘅。咁我
到時嚟到就會幫大家咧去盡力咁樣去同發展商 bargain 有啲咩嘢折扣，因為我都真係買咗好多，咁我都有翻少少壓力嘅。咁另外咧，仲有個33楼08嘅話咧，咁就嗰個貴少少，係啦，咁啊嗰個咧就大概都係144万左右咁樣嘅，係啦，33楼08都係兩房單位嚟嘅。咁啊講多次啊，兩房單位咧。佢就冇家電送，唔係佢又冇家私送嘅，就係送家電嘅啫。咁啊，到時候咧會同你講翻個家樂質素係點樣，家樂標準係點樣嘅。嗰、那個大概144万左右，係啦，咁都係望山景嘅。總之01到08單位就係有窗台送，望山景。係啦，咁啊09到22号單位咧就係冇窗台，咁啊望翻個城市景觀嗰邊咁樣嘅。咁到時候嚟到咧，一定會幫大家去盡力去劈價。係啦，咁啊攞多啲優惠，咁啊希望大家可以買到啲價廉物美嘅產品啦。呢、這個星譽真係非常之好，我好推薦買一個，因為呢個係呢個商務公寓嚟嘅。商務公寓咧其實係一定可以住人嘅，我又買得好安心呢、這個就。好啦，嗱咁啊，今期節目差唔多啦。咁其實如果一啲觀眾咧，我見最近啲觀眾留言咧都話唔係好知商辦公寓同埋商務公寓有啲咩分別，究竟公寓係一個咩產品咧？咁就直接去呢個。屏幕的右上方咧有我电话的 WhatsApp 我，咁啊或者打电话俾我去咨询翻，咁我会做翻啲咧，同大家做翻啲解答嘅。咁啊，大家随时欢迎 contact 我啦。咁啊，今期节目差唔多啦，下期节目再见，拜拜。